阿女，你要記住，你同邊個嘅關係再好，或者係你嘅客戶都係，當佢表現出對你唔尊重嘅時候，咁就證明呢個人咧，從心眼裏邊開始啊，唔尊重你，睇唔起你啦。遇到呢一種人嘅時候咧，你就即刻同佢講聲拜拜，我哋咧就唔好再同佢溝通同埋交流啦，果斷咁收起你，大方直接咁樣遠離佢，默默努力做好自己，就係俾佢最好嘅打擊，係嘛？人同人相處咧，尊重係標配，靠譜係高配，厚道咧就係頂配啦。如果連最基本嘅尊重佢都做唔到嘅話，仲有咩必要再交往或者再做朋友合作呢？千祈唔好消耗自己啊！如果相處一齊或者共事都令到你自己唔舒服嘅話，一定咧就要及時遠離，開心咁做好自己，比任何事都重要。道不同不相為謀啊，女。知啦，媽子。